呢嚿嘢呢唔係我嚟洗碗，其實係乾咗嘅海帶。係咪其實真係發菜呢？我話中意飲佢噶，幾好飲噶，加少少蘿蔔，剩翻嘅蘿蔔可以炒咗佢做另一個拌菜。最近買咗啲細嘅八爪魚，咁就出一出水先，跟住呢就可以即刻炒啦。咁啊落辣椒粉啊、洋葱啊、糖啊、蒜啊，咁記住辣辣地、甜甜地咁先 OK 噶。小朋友就醃咗啲牛肉，加啲洋葱、紅蘿蔔炒咗佢，搞掂。呢兩樣餸呢，用生菜包住佢食都好好味。個湯淋上之前呢，就落幾粒生蠔。咦，咁咪真係發菜蠔豉湯喎。同埋我有啲唔舒服啊，飲完呢個呢，即刻覺得舒服好多。同埋個炒八爪魚呢，唔小心落咗個比較辣嘅辣椒粉。通常我用一隻比較甜嘅辣椒粉，不過都 OK 嘅，辣咗10秒鐘呢，過咗就 OK 啦。甜品今次冇整啊，我呢見到馬莎有個減價有9折啊，咁啊90幾蚊減咗啲，咁啊都幾抵食又好味。好，下次見，拜。